歡迎嚟到今日呢一個法律嘅 talk 啦。咁今日我哋咧就係講由零開始咧就到做律師嘅。咁其實咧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點樣去獲得呢一個完整嘅法律學位同埋執業資格嘅最快嘅方法啦。乜嘢嘢係完整嘅法律學位呢？係一個 full law degree， 即係唔係一個 top up 嘅 degree 嚟嘅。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一陣間我會講下啦。咁但係首先咧，我覺得大家要真係讀 law 之前咧，係要考慮一下一個問題嘅。因為咧，其實咧唔淨止讀 law 嘅，其實咧係揀讀咩科之前啊，應該話。因為喺呢一個年代咧，其實咧頭先我啱啱咧都喺度行下其他嗰啲 talk，好多科可以選擇嘅。咁但係咧，而家係選擇科目嘅時候咧，大家都係想揾份好工噶嘛，係咪？都係想有一個 good future。咁但係咧，你唔係淨係擔心俾你自己嘅 peers 去取代，唔係淨係擔心俾人去取代啦。而家仲有擔心俾 AI 去淘汰、去被取代。有好多 talk 都係關於 AI， 就話AI 有幾咁進步咁樣。咁究竟讀法律有冇一個前途呢？呢一樣嘢係要大家去諗下嘅。咁當然我會話俾大家聽係有嘅。點解呢？我會 justify 下我呢一個説法。其實呢，因為你讀法律咧，好多人都係話出嚟淨係做律師啊，做法官，其實唔係嘅。好多行業都係需要識得去法律嘅知識嘅。OK，無論甚至乎你做嘢又好，唔做嘢都好，你都需要一個法律嘅知識嘅。For example，你喺一個餐廳嗰度食咗啲唔乾淨嘅嘢食物中毒啦。OK。咁你食物中毒之後，你要入院喎，你嘔肚痛，然之後你要住院7日。咁有好多職業係手停口停噶嘛，即係可能係揸車嗰啲揸的士司機嗰啲，係咪？咁你喺嗰段7日嘅時間，你成個禮拜你冇收入，你仲要俾住院費，因為你食物中毒。咁你係唔係可以要去即係殺償啊？係咪？咁呢一個程序同埋呢一個法律係邊一度嚟嘅呢？你需要知道啦。又或者係你行下街，突然之間喺商場嗰度好急咁樣借個廁所嚟用。咁喺個 toilet 嗰度呢，地下有一灘水，你唔為意跣親，冚親個頭，咁又流血咯喎。咁其實喺呢個情況之下，你係有權去告嗰個商場嘅，即係嗰個 management 個商場。點解你會有呢一個 right 啫？點解有呢一個權利呢？你係行入去免費用人哋個廁所喎，點解你可以去告呢？點樣去告法呢？呢一啲都係你需要知道嘅嘢啦。OK，咁你出嚟做嘢嘅時候，你一係你就係老闆，一係就員工噶啦。咁 employment contract、labour right、contract law 呢啲你要知啦。contract law 我哋成日話合同法，唔係淨係白紙黑字先至係合同啦。其實有陣時你去便利店嗰度買咗罐汽水，make 咗個 transaction，已經係一個合同形成啦。或者你去街市買個蘋果咁樣樣，其實已經係有一個transaction 完成咗，已經係 contract 嚟㗎啦。呢一樣嘢，咁呢一啲係你要知啦。咁同埋頭先我話啦，係 AI 法律呢一項唔係淨係單乎律師同埋呢一個法官等等。其實我可以問大家，由呢一個香港制定法律開始，喺香港邊個係制定法律嘅？邊個 make law 喺香港？立法會 yes， 佢哋係立法㗎嘛。咁如果立法會嗰啲 member 去立法嘅話，法官坐喺個法庭嗰度做啲乜嘢嘢？裁決係啦，即係答得好好。execute not really。
即係 enforce 個 law。OK， 我講下。OK， 由立法會嗰啲人立法，咁法官咧要做嘅嘢咧係將嗰個法律立咗個法律 theoretically apply to 佢現有嗰個 case 手頭上，然之後去判案啊嘛，係咪 ？OK， 咁我哋而家有一個法律啦，邊一個去執法？係即係邊個部門啊？OK， 係警隊係香港最大嘅執法部門啦。仲有咧咩話？唔係，法庭唔係執法嘅。海關 yes， 海關係 law enforcement 執法嘅。仲有咧？消防處都有權。仲有咩啊？exactly ICAC 佢哋有權去拉人啊，即係因為你去執法啊嘛，佢係有權去拉人啊咁樣噶嘛。即係例如你諗到嘅，你諗唔到嗰啲食環署啊，或者係嗰啲個人私隱資料專員公署。佢個名真係好棘口，係啦，呢啲係都可以執法。點解呢？因為個人私隱資料專員公署咧，就係可能你有啲起底嘅罪啦，喺網上邊，你嗰啲 personal data 俾人擺上網，然之後俾人起底嘅，其實嗰個公署係可以去執法啦。或者 touch wood， 我哋學校泄漏咗啲學生嘅即係 personal 嘅 data 係外泄嘅，咁佢哋都係可以做嘢啦。呢啲係執法嘅權利啦。OK， 咁好啦，當佢哋執法嘅時候咧，for example， 如果個警察喺街上邊見到有兩個人鬼鬼祟祟咁樣攞住包白色嘅粉末喺度做緊一啲交易嘅，咁佢可以去拉人嘅。OK。因為佢覺得你鬼鼠啊嘛，我唔知嗰包白色粉係咩嚟嘅，可能係麵粉，但係佢唔知，但係佢覺得你鬼鼠。咁佢 suspect 你拉咗你啦，跟住咧佢去搜集證據啦。原來咧個包咧可能真係毒品嚟嘅喎。咁佢會將呢一件事去攞俾邊一個去提告咧？Exactly DOJ Department for Justice 律政司係咪？律政司咧就係政府嘅 prosecutor 嚟嘅，係啦，佢係去提告去告人嘅。咁當律政司咧去真係攞上法庭之後啦，嗰單 case，咁咧律師咧通常咧喺呢個時候咧就會出現㗎啦，去 defend 個 client 啊，就係幫佢辯護啊，成啦。咁好不幸地，如果佢真係犯咗法，俾人判咗去坐監嘅話，其實懲教署都係另一個執法部門嚟。OK， 我頭先講呢一個咧係刑事嘅程序入邊其中主要嘅即 job。OK， 咁你覺得佢哋可唔可以被 AI 去取代呢？即係例如立法可唔可以被 AI 去取代呢？立法香港點立法嘅？係立法會立法，但係佢哋個立法嘅 process 係咩？一個程序。三讀係啦，要三讀跟住刊憲，要 proposal， 冇錯。咁你話立法 OK， 我可以揾 AI 去做一個 drafting 咁樣可以嘅。但係三讀嚟講，佢哋要 discuss 去 debate 噶嘛，然之後要去舉手贊唔贊成去立法噶嘛，係咪？咁呢啲係唔係可以 AI 去做到嘅嘢呢？同埋香港係成個 legal system 啊，係三權制衡噶嘛。我哋有咩啊？立法、司法、行政機關嘛，佢哋係制衡大家噶嘛。如果係用 AI 嘅話，咁可唔可以去制衡到呢？可以取代同會唔會取代係兩回事嚟嘅。Police 警察去執法嘅時候，佢即係有個 judgment，我見到你可以啦。
要去搜你身，要問你攞身份證，要去拉你，即係可以拘捕你。咁呢一個 judgment AI 可唔可以做得到咧？暫時 no 啦，OK。咁喺成個案即係審案嗰度，有人話啊 AI 嘅法官係唔係 work 咧？究竟 AI 法官好似公平啲喎，啲人話咁你冇咁多嘅 personal bias 啊，所有嘢係咪？但係我想話咧，如果大家清楚 AI 點樣去運作嘅，其實咧都係由人去 train 噶嘛，係咪？咁你點樣去 make sure AI 法官係真係impartial 噶啦，真係公正公平噶啦？咁呢一個仲係 debatable。然之後律師可唔可以俾 AI 取代咧？其實而家咧的而且確有好多 drafting 咧係首先係可以由 AI 去幫手有一個 initial draft， 但係你仲要有 human 去改，因為太多 error， 太多。甚至乎可能你哋睇新聞都會有案例，就話點解啲 court case 係 make up case 嚟嘅，即係冇嘅，完全係偽造嘅。嗰啲 citation 啊，即係喺法庭嗰度，點解你話呢一單 case 係 based on 嗰一單以前嗰單 case， 但係其實係偽造出嚟嘅咯。即係 purely 佢如果要係完全用 AI gen 出嚟嗰份嘢咧，係過唔到嘅。所以係人啦。然之後lawyers 有好多 human technique 咧，仲未可以被 AI 去取代，係因為lawyer 可能喺庭上邊去打官司嘅時候咧，佢就會有盤問證人嗰啲出現，即係嗰啲 skills 咧。咁如果個證人突然之間眼神突然間閃一閃，或者係猶豫口窒窒嘅，好驚嘅，咁佢會即刻問 follow up questions 噶嘛。咁 AI 做唔做到呢一樣嘢？其實係唔 OK 噶嘛，唔 work 噶嘛呢一樣嘢。咁去到懲教署，咁懲教更新嘅嘢係唔係 AI 可以做到咧 ？No，right？ 所以我就咁講緊一個刑事程序已經冇啦。即係嗰啲工種係唔可以被 AI 取代，仲未講民事喎。OK， 民事其實有好多嘢都係 involve 到好多legal knowledge 嘅。OK，好似喺啲跨國，即係喺啲 law 國際嗰啲 firm 啊，即係公司入邊咧，佢哋咪有啲 in-house 嘅 legal counsel 嘅，佢哋自己都會有一個法律部門啦。或者頭先你講咗 DOJ 咧，律政司其實咧都係政府嘅即係政府嘅部門嚟嘅。OK，咁仲有法庭咧，法庭成日請嗰啲法庭書記啊，嗰啲全部都係法律嘅職位嚟嘅喎。咁仲未計 compliances 合規啊，而家仲有好多 blockchain 所有嘢。即係要 legal tech 啊 law tech， 咁係 create 咗好多唔同嘅法律嘅行業出嚟。仲有好似我哋咁樣做教育咯。所以咧，工作嘅穩定性咧，一定會穩定嘅，因為你每一個行業你係走唔甩法律，你每一個人無時無刻都係俾法律 govern 住。Okay？ 而家市道差嘅時候咧，當然市道好，你有好多 IPO 啊、上市啊、M&A 啊、合併收購啊、融資啊、樓宇買賣啊嗰啲啦。而家市道差啦，其實咧破產清盤啊，即係嗰啲公司執笠啊、清盤呢啲全部咧都係需要經 law firm 去做。我有個律師朋友咧 ，exactly 就做一間 law firm。佢間 law firm 咧，係淨係做破產同埋清盤呢一啲嘅啫。
逆市擴充啊！而家係佢係又要請人啊，然之後咧仲要再買多兩層，即係上下兩層咧，佢仲要擴充咯，仲話要整遊戲區啊嗰啲。咁所以你諗下點會？即係如果你識得唔同 perspective 嘅 law 嘅時候，你係唔會冇工做嘅咯。仲未計嗰啲結婚啊、離婚啊、平時 insurance 啊，即係保險啊嗰啲撞車啊嗰啲打官司嗰啲，你告我，我告你，咁嗰啲官司啦，係咪？咁都係工嘅一種，係啦。咁講到錢嗰方面啦，咁因為而家成日我網上面成日都話，做律師係咪真係好低人工㗎？究竟係咪真係咁萬零2萬3萬蚊嘅嘢嚟嘅咧？咁咧，我想話咧，其實咧就唔係嘅。你即係2萬3萬嗰啲咧，其實係depends on 你係入邊一類型嘅 law firm 啦 ，OK？ 佢哋講緊2、3萬咧，係可能已經係中小型嘅 local firm， 同埋係喺 trainee 嗰個階段咯 ，OK？ 即係如果你要 OK fine， 如果你要喺香港做律師嘅話咧，基本上嗰個 pathway 就係你攞咗一個 law degree， 然之後上一個 program 叫 PCLL， 咁你就可以去揀㗎啦。如果你想揀 solicitor 嘅話咧，咁你就做2年啦，去做實習啦 ，OK？ 2年 trainee solicitor。如果你想做大律師嘅話咧，就做1年嘅見習大律師。咁呢一個係呢條路嚟嘅。但係2、3萬咧係講緊你仲係實習嘅時候，你仲未成為一個事務律師嘅時候嘅價錢咯。咁 once 你成為律師之後咧，當然就再跳㗎啦嗰個數。同埋咧，我哋講緊係中小型本地 law firm 可能會少啲啦，但係有啲係好多啲 I firm 啊，講緊係國際 law firm， 係英資啊、美資嗰啲咧，做 trainee 已經係4萬、6萬，已經即係基本嘅一個數啦。你真係2年之後合格嘅話，其實唔好話係咪真係10萬一個月啦，8、9萬都走唔甩㗎啦，因為你係 I firm 嗰度做 ，OK， 仲有中資，同埋頭先話政府嘅律師，即係 DOJ 啊 ，Government Counsel 啦。DOJ 咧，嗱呢一個我真係喺呢一個Government Vacancy 嗰個網 screenshot 落嚟嘅，你會見到 DOJ 都請 trainee 嘅，即係未係真係事務律師，而係2年見習嘅事務律師，即係律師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俾6萬1一個月啦。咁你做2年咧，咁就已經係7萬5起跳噶啦。OK， 所以 it's not that bad really。咁當然好多同學仔而家即係 Gen Z 啊呢一個年代都已經唔興話要有一個 long working hour 㗎啦，即係想唔想長工時啊，即係有啲 work-life balance 啊嘛，係咪？咁of course 做政府律師或者 in-house 嘅打份工咁樣樣，咁嗰個work time 咧就會 stable 啲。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做大 law firm 嘅，揾得咁多錢嘅，你就預咗係忙噶啦，因為時間就是金錢，你係 charge on hourly rate 噶嘛。咁所以你係預咗忙咯，但係就好人工高。咁大律師咧，基本上咧係一個自僱人士咁嘅形式嘅，時間咧係你自己完全你自己話事嘅。OK， 我想分享一個真人真事，啱啱今年發生嘅啫。你估下一個資深大律師1個鐘頭開會係收幾多錢？資深大律師，即係有個資深有 senior 嘅字嘅嚇，唔係就咁大律師開會啫，唔係上庭1個鐘頭。個單案呢係刑事案嚟嘅
2萬，再估高啲，高啲，再高啲，放心去估，盡估。10萬都太少啦，再高啲。你估唔到㗎啦，因為你唔敢想像，係100萬1個鐘，真人真事。嗰單 case 呢係請咗幾個 senior counsel 嘅，而嗰、接咗呢一單 case 嗰個law firm 老闆，我朋友嚟嘅，所以係真人真事嚟嘅。OK， 所以佢淨係開個會都100萬啊！當然。好 work-life balance， 其實唔係好 balance 嘅，因為你 work 1個鐘已經全部係 life 嚟嘅，你可以唔使做，等於人哋1年嘅人工。But 你當然你要去到嗰個 level， 你都要work 大過 life 啦，因為你要係咯 establish 你自己 experience。但係你哋可以睇到你個 ceiling 去到邊一度。而家個市道咁差，講緊，但係仲有 senior counsel 係開呢一個價。Okay? 所以係好有前途，係前途都有，真人真事嘅。咁當然好多後生仔都想要一個 mobility， 因為你唔知道將來自己係咪都想喺香港生活，可能想喺外國呢，係咪先？咁所以呢，律師我哋香港呢，係行普通法嘅，我哋喺香港行 common law 噶嘛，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係普通法係承認嘅，因為尤其是英國啊，即係普通法係嗰啲啊，澳洲啊、加拿大啊、新加坡啊、紐西蘭啊呢一啲都係認可噶啦。咁有少少差別咧，就係考翻佢哋個 conversion course， 咁就可以去佢哋嗰度執業噶啦。OK。但係我哋香港嗰啲最底層嘅knowledge 咧，普通法系嗰啲咧都係 OK 嘅，即係考翻個少少，佢哋自己每一個地方都有自己特別嘅一 set law 嘅，OK。所以如果係真係想去 working holiday 啊、移民啊，或者係有其他 job opportunity 咧，個 mobility 係好大嘅，做律師嘅話。好啦。再重申一次，如果想喺香港度成為香港律師嘅話，最 basic 嘅一個方法就係攞咗個法律學位，一個 degree 啦 ，Bachelor of Laws 啦，上 PCLL 呢個 program。呢個 program 咧係由3間大學去 provide 嘅啫，就係 Hong Kong UCTU 同埋 CU 啦，呢3間。然之後咧就係啦，即係做 trainee 或者係做 pupillage 大律師。咁我想介紹一下，唔止淨係得 LLB 嘅，咁咧就可以有其他嘅選擇嘅。首先如果你哋係 afford 得到讀 full time 嘅話咧，你咪去翻 Hong Kong UCTU 同埋 CU 嘅4年 full time 嘅 LLB 咯 ，Bachelor of Laws 咯。但係讀4年，同埋要讀20幾科啦，咁就如果你哋係有啲資源、有時間，亦都想挑戰自己嘅話呢，你就可以揀 Hong Kong UCTU 同埋 CU 嘅 Juris Doctor JD。OK， 咁佢哋嘅收生要求呢，就係比較門檻高啲嘅，亦都我哋俗稱話比較長啲嘅。因為佢嗰2年嘅 full time 或者佢3年半嘅 part time 入邊呢，係要讀24科，而嗰24科呢，係個要求度高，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係讀 JD， 我哋講緊係每一個semester 咧都係讀緊5-6科啦，即係你由 week 1開始你就已經要做 presentation， 有 tutorial， 有好多 assignment，group 嘅 assignment、individual assignment、midterm text， 仲要係你講緊讀5-6科喎，同一時間，即係每一日上堂呢，係可能上2堂、3堂咁樣去上法。所以如果你哋係有呢一個資源，同埋佢基本上已經係60萬成個課程，有錢有資源，又想佢取嘅話呢，就可以揀呢一個。好，我 skip 咗黃色嗰個。
就講我哋 part time 嘅課程下邊 Hong Kong U Space 我哋有嘅基本上咧，我哋提供咧就係一個part time 嘅課程啦。咁就係 MMU CPE 加 MMU LLB。我見到有同學咧頭先啱啱喺 CPE 嗰度見過你個 seminar。咁佢係點樣咧？就係、如果你已經有 bachelor degree 嘅話咧，你可以係揀入去讀2年 CPE top up 一個 LLB 1年 total 3年，咁就上 PCLL， 然之後係啦就做律師。咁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雖然佢係收 graduate level， 只不過咧佢呢一個咧係一個 CPE 個全名叫做 Common Professional Examination。佢唔係一個 degree， 佢係一個叫 graduate diploma， 係一個文憑。有機會喺其他嘅 professional bodies， 如果你想 apply 嘅話咧，其他地方咧係有機會係唔承認嘅。咁之前我哋有做 seminar， 我都邀請咗翁靜晶小姐去講噶啦，因為佢係當年咧佢就係讀 CPE 出身，不過咧佢話我讀完 CPE， 我之後有讀 master， 有讀博士，但係都彌補唔到我呢一個唔係一個 degree。然之後佢想 apply 做考嗰個 US Bar Exam 美國律師啦，或者係去新加坡嗰度去想攞牌啦，都攞唔到。係啦，即係因為咧，其實咧你喺香港嗰度咧做律師啦，好多律師咧都有好幾個唔同國家嘅牌。點解咧？因為係生意上係有嗰啲來往，所以你攞越多牌係越對你係有利咯。OK， 咁所以咧係有呢一個問題嘅存在，因為佢唔係一個 degree。仲有 CPE 咧係一個其實基本上係舊制嚟嘅 CPE， 之後咧就俾 GDL 取代。而家咧其實係有一個UK， 因為係 based on UK 嘅 Common Professional Examination 去做，咁俾咗 GDL 取代啦。跟住然之後有一個新嘅 SQE， 所以佢係前2代嘅產物嚟嘅，係啦。就係咁，咁咧下邊咧仲有一個Hong Kong U Space 嘅，我哋有一個open entry 嘅一個路徑啦。咁咧佢係就算你係冇學歷咧，你都可以由呢一度讀起。不過個問題咧就係耐啦，你要讀 CLS Certificate in Legal Studies 1年 ，Diploma in Legal Studies 1年，Advanced Diploma in Legal Studies 半年啦，我寫錯咗呢度，其實半年。跟住再加Advanced Diploma in Legal Executive 2年，但係你畢業之前要有3年法律嘅相關工作經驗。咁加埋埋咧，呢一度咧係4年半，合共要讀23科，23萬幾，24萬 total。所以咧，我就想即係下邊最底嗰個咧都係 GDL。其實我頭先講嗰個 CPE GDL 個問題，我就想介紹俾大家睇黃色嗰欄啦。University of London Bachelor of Laws 都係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咁呢個倫敦大學法律學士學位咧，如果你有 Bachelor Degree， 讀2年9科。如果冇 Bachelor Degree， 即係有 DSE 啊，或者係High Diploma 啊、Associate Degree 啊，甚至乎你連 DSE 3322都搣唔到都冇所謂，年滿18歲都係讀12科。OK， 咁 total 如果你讀12科嘅話，大概16萬度，包晒所有嘢。但係呢一個係唯一個我哋嘅 full law degree 完整嘅法律學位嚟嘅，唔係一個 top up degree。Okay？ 因為頭先我話啦，點解佢CPE 下邊嗰個加 LLB？ 因為佢嗰個 top up LLB 佢就係讀3科，人哋嗰啲 professional bodies 咧，佢唔承認你將嗰個 law 嘅 qualification 拆開，唔承認你個 top up。點解你個 LLB 得3科？佢要你一張 cert 入邊有齊晒所有嘢，就係呢個原因。
同埋咧有另一個嘢就係咧，雖然我哋大家大部分都係 graduate level 啦，即係 LLB 啊、CPE 啊嗰啲啊、ADLE 啊，就算甚至乎下邊 Advanced Diploma for Legal Executive，都係 graduate level，但係佢係 Advanced Diploma 同埋 Graduate Diploma， 佢係 Diploma 文憑，佢唔係一個 Bachelor Degree， 所以就算喺政府呢個又係 Government Vacancy 嗰個網 screenshot 落嚟嘅，就算喺政府嗰度你要揾工，佢承認佢有牌嘅 QF level， 唔知你哋有冇聽過 Qualification Framework QF level。咁QF level 5咧就係 Bachelor of Laws 啊，頭先嗰啲 Graduate Diploma、Advanced Diploma 全部都係5啦。下邊就係10 degree 啦 ，High Diploma、Associate Degree， 再下邊就係 Foundation 啦，即係頭先我講嗰個 Pathway CLS Certificate in Legal Studies 就係 QF level 3啦。如果你要揾工嘅時候咧，佢會寫到明有啲工，我哋淨係接受 Bachelor of Laws degree。OK，Bachelor degree。OK， 雖然其他都係認可做 QF level 5，但係 degree only。係啦。Again， 啱啱入嚟嗰啲就係、如果你想成為律師嘅話，喺香港，首先讀咗最快啦，讀咗一個 Bachelor of Law 先啦，然之後就讀呢個 PCLL program。咁呢3間呢，就係個 program providers 啦。如果你讀完之後呢，如果你想成為事務律師嘅話呢，就係加2年 training contract， 咁你就可以 admit 成為事務律師。如果你想成為大律師呢，就 PCLL 加1年 pupillage， 咁你就可以 call to bar 成為大律師啦。OK， 係啦。咁頭先我都有講咗少少呢，就係話其實呢，倫敦大學法律學士學位呢，係基本上呢，無論你任何背景成績，任何人都可以讀嘅。因為頭先講嗰啲 program 可能有啲 JD 啊嗰啲，或者係都有啲entry requirement， 都其實都收得幾高嘅，即係佢哋都幾 selective， 一嚟又貴，其實我都喺度好肉赤到而家都。But anyway， 同埋如果係啲DSE 嘅學生嗰啲啦，咁LLB G Law 啊嗰啲收生其實個分數咧都高，唔係下下都入得到。所以呢一個 program 咧就係、不論你背景成績，我哋任何人都可以讀到法律學士學位。呢一個係有一段 history， 亦都係辦學嘅理念嚟嘅。我陣間會同大家講下。首先講咗個 entry requirement 先，3個入學途徑。Again， 如果你已經有一個學士學位嘅話咧，讀9科；如果冇得 DSE 33222或者係副學士啊高級文憑嘅話咧，讀12科揀 standard entry。如果你連 DSE 33222呢個 minimum 都 meet 唔到嘅話咧，咁就可以經呢一個 Cert HE entry 去讀啦。OK， 只要年滿18歲，咁就 pass 咗一個入學考試啦，嘅筆試啦，同埋一個面試咯。OK， 咁 Cert HE 咧叫 Certificate of Higher Education in Common Law， 咁咧就係等同 LLB 嘅 Year 1， 你係直接係讀緊 LLB 嘅1年班。total 都係讀12科嘅啫。咁呢一個 entry 嘅好處係乜嘢嘢呢？因為有陣時我啲學生呢，有退休年紀嘅人士呢，即係想重拾佢兒時嘅法律夢想呢，佢都因為太耐冇讀書啦，佢都會揀呢一個 Cert HE 嘅 entry。點解呢？因為呢，我哋會提供更加多嘅support 俾啲學生嘅。OK， 咁我哋會比其他2個 entry 呢係多60個鐘頭嘅 tutorial， 咁個 tutorial 係 small group 嘅 1 on 1或者係1 to 5咁樣啦。咁我哋係誠邀咗一個 tutor 咧，教你哋嗰老師咧 exactly 就係佢當年咧係考 A level 嘅，然之後咧就走咗嚟讀 London U LLB 啦。
之後就好好成為一個好叻嘅大律師。而家咧佢係教緊 PCLL， 同埋佢 exactly 係就係俾大律師公會去 appoint 去 train 其他大律師 advocacy， 即係教人哋點樣喺上庭嗰度打官司嗰個人嚟嘅。所以佢喺 academically 或者係 practice 上邊，佢仲係 practice 緊嘅，係俾到我哋學生係最好嘅幫助咯。因為佢背景又係 London ULB 啊嘛，咁就係佢教嘅。另外一樣嘢好處係咩呢？佢識講廣東話，因為我哋啲老師呢係完全係英文嘅教授嚟嘅，因為佢哋全部都係由英國飛嚟香港，即係 Oxford、Cambridge， 真係劍橋牛津嘅教授咯。OK， 喺嗰度飛過嚟去教你哋啦。第二樣嘢就係有咩 extra 呢？就係、Cert HG 嘅學生呢，你會多咗 Hong Kong U Library 嘅借書證。係啦，而 standard entry、graduate entry 嘅學生呢，係得 reader card 嘅啫。OK，reader card 係咩呢？你仍然係可以入去 Hong Kong U Library 入去睇書，但係你冇得借走。個分別就係每一年，如果你想將你個 reader card update to 可以借書證嘅話呢，每一年都要俾1543蚊。Okay？所以呢一度就係分別啦。但係你仍然可以入去嘅，兩張借書證reader card 你都可以。第三樣嘢就係咧，你會多一張 cert 咯，因為咧呢一個係 stand alone 嘅 program 嚟嘅。呢一個cert HG entry 咧，其實都係一個 stand alone 嘅課程啦，讀4科。因為好多學生咧入咗 law school 咧之後。好似我嗰陣時讀 law school 都係，讀完一個 semester 之後唔見咁幾個人，唔見咁一批同學嘅，再讀多一個 semester 又唔見咁一批人喎，因為佢會覺得讀 law 未必係適合佢，係啊，或者係其他有啲係有啲work commitment 啊、life commitment， 有啲 family commitment 啦，佢係冇辦法再繼續讀 law，因為我嗰時讀都真係好長，我咪話一個禮拜要返好多日學。一個 sem 讀5、6科，咁所以咧佢哋係未必有呢一個時間去應付到咯。咁 chances are， 就算你喺其他 law program 嗰度，你 for example 你走去 JD、LLB 嗰度，你讀完 year one 你 quit 咗，你乜都攞唔到，係咪？咁你寫唔寫落你自己個 CV 嗰度好咧？究竟我讀完LLB year one 或者我讀完 JD year one non-complete， 咁你個 employer 可能揾工嘅時候會點睇呢？你係咪俾人踢出校啊？定係犯咗啲咩？定係你讀唔掂啊？係咪？咁對你揾工或者係 further studies 冇幫助嘅。但係呢一度嘅好處呢，就係你只係需要捱4科，你即係再唔 OK，你都係捱咗4科佢，你就可以攞到一張由倫敦大學頒發俾你嘅 cert。係啦，咁就可以證明你係有法律嘅知識㗎啦，起碼可以有啲幫助先啦。咁如果你真係覺得我讀完呢個 year one 好適合讀法律嘅，咁你想讀埋去攞個 degree 做律師嘅話，攞住張 cert 咪直接去報讀 year two 咯。咁你都會多咗一張 cert。OK。咁雖然我哋呢一個倫敦大學法律學士學位咧係 classify as 一個 part-time 嘅 degree 啦，因為我哋有3個唔同 entry 啊嘛。咁bachelor degree 即係 graduate entry 嗰啲咧，其實咧大多數都係 working adults 啦。咁 standard entry 咧即係 DSE 啊、high dip 嗰啲啦，Cert HG entry 可能大部分都係high dip varies 啦。其實因為我頭先我都話有啲退休人士啊咁樣，即係佢哋要多啲 support 嗰啲。咁但係咧，我哋都好似其他 law school even better。其實因為咧，我會帶學生咧去做好多 visits 嘅。呢一個咧 prison visits 咧，我哋係每年都會做嘅。因為我讀 law 嗰陣時咧係冇呢啲 visits 咯，係真係走入去個監獄嗰度咧去睇嘅。咁呢個係好 precious 嘅 opportunity。點解咧？因為就算你出嚟做到律師都好啦，你係去見你個 client， 你走入去監獄嗰度，你係攞 instruction， 你係去一個
房嗰度一個 particular designated room 嗰度攞嘅啫嘛，去見嘅啫嘛。你係唔會有機會行到入去真係個監獄嗰度咧啊！佢哋係瞓乜嘢床嘅咧？點樣摺被啊？真係親身體驗下。咁佢哋個廁所係點嘅咧？原來係冇遮冇擋，係透明嘅。OK， 即係好冇 privacy 嘅。咁同埋咧，如果真係有機會個 arrange 得到嘅話咧，你可以嘗試一下在囚人士嗰個餐究竟係食咩 exactly 係佢哋食嗰啲嘢嚟嘅，所以呢一個都幾得意嘅其實，同埋又會有 mock trial 啦，所以呢一個咧如果機會 come up 嘅時候咧。就好sign up 啦 ，first come first serve。cert HE entry 咧嘅學生咧就會有 priority 先嘅。OK， 咁其他咧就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啦。因為咧點解你會見到咧？好似唔係好多學生咁喎，喺個圖上邊，唔係冇人冇興趣，而係因為監獄嘅條例咧，每一次准許入去監獄嗰度咧，係會有一個限額喺度，所以每一次咧，我哋只可以帶某特定嘅一個數入去咯，係啊。不過你放心，我每一年咧都會搞幾次嘅，即係 make sure 大家都係有呢一個opportunity。咁同埋咧少少嘅 history 啦，我頭先介紹俾你嘅話啊 Tiffany 18歲以上就讀得嘅嘢一定係一個唔知乜嘢嘢嘅課程啦，係咪先？即係個 entry requirement 咁低，其實唔係嘅。呢一個咧學位咧係世界上全世界第一個普通法學位，因為我哋香港係行普通法㗎嘛。普通法係咩啊？咩意思？咩係普通法啊？普通法即係咩啊？咩係 common law？ 好普通。咩 common law？ 唔係，合約法係其中一種法律啫，係 case law。OK， 我哋係睇 case 嘅，係啦。咁所以咧普通法係源自於英國，呢一個法律學位咧係英國第一個嘅法律學位，而好多年前呢，就由 Hong Kong U Space 帶進嚟香港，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香港嘅第一個 law degree 嚟嘅。OK， 所以你可以可想而知呢一個 program 咧係歷史悠久嘅，係啊。咁同埋咧一個fun fact 啦，而家 Hong Kong U Space 哇有成上萬個 program， 但係呢一個係開山第一個課程嚟嘅。同埋 again 呢一個係唯一我哋嘅完整嘅 full law degree 完整法律學位，而唔係一個 top up degree 嚟。因為我哋頭先講咗啦 ，top up degree 有好可能其他 professional bodies 有啲 professional bodies 唔認可嘅，一定係 full law degree。同埋如果你係即係想 apply， 可能頭先可能有啲工種政府工啊嗰啲，佢哋都係承認 bachelor degree 而唔係就算係同 level advanced diploma、graduate diploma 呢啲都係文憑咯 ，diploma 唔係一個 degree 嚟嘅。係啦，就係因為呢一個 program， 其實好多學生話香港嘅 law school 咪 Hong Kong UCTU 唔 CU， 但其實唔係咯，我哋先至係第一間全港嘅 law school。OK， 就係因為呢一個 program 嘅存在。倫敦大學呢個法律學士學位呢，係由1890年代開始呢已經被國際公認為法律學位嘅黃金標準啦 ，Gold Standard for Law Degree。咁點解係黃金標準呢？係唔係因為佢夠老，而係因為佢個 academic direction， 佢嗰個學術監管係由呢6大 law school 去監管住嘅。咁你會見到啦，有 LSE、UCL、King's College London、KCL、Queen Mary、SOAS、Birkbeck。咁係絕對係一個頂尖嘅法律嘅即係 law school 啦。好多人都話最出名唔係 Oxbridge 咩？曾經有家長嚟嘅就係話我哋 aim Oxford Cambridge。當然 Oxford Cambridge 係好 top 嘅 law school， 但係我想講係每一間學校咧都有佢哋好出名嘅subject 啊。
OK，UCL 嘅 law 咧，其實係 highly comparable。其實 LSE 都係 King's College London 都係 highly comparable to Oxford 同埋 Cambridge 嘅。甚至乎喺有幾年嘅時間咧 ，UCL 嘅 law 咧係 rank No.1 嘅喺 UK 嗰度。咁所以係千祈唔好睇小佢哋。咁所以我哋呢一個學術監管咧，我哋呢個 program 係 up to 佢哋嘅 standard， 即係我哋出卷啊、改卷啊，所有嘅 quality 都係佢哋要監管住咯。即係 make sure 你哋出嚟嗰陣時係 up to 佢哋所有呢一個程度。又嚟啦，你話 Tiffany， 你又話呢一個係法律學位嘅黃金標準。但係你個 entry requirement 係18歲就入得嚟讀咯喎，咁係咪好 contradictory 咧？矛盾咧？頭先我講嘅辦學理念就係、因為喺好耐以前呢，喺英國1890年以前啦，法律嘅職業甚至乎讀法律，女人係 out of the picture， 即係男人嘅世界嚟嘅。OK。係因為 London U 嘅出現呢，佢係將呢一個 legal education open to 所有人咯，即係佢唔理你嗰個背景，唔理你個性別，總之你入嚟讀啦。甚至乎我唔理你入嚟嗰陣時係嗰個能力係去到邊度，因為我哋好相信呢一個人嘅努力呢係會有進步噶嘛。我哋 hold 咗一個咁高嘅 standard， 你入嚟嘅時候，如果你喺呢一個 legal studies， 你夠勤力，你夠努力嘅話呢，到你出嚟嘅時候呢，係 meet up to 我哋嘅 standard。我哋要 make sure 呢一樣嘢，咁所以咪 make sure 到你嗰個 world competitiveness， 你嗰個競爭性係講緊世界性嘅競爭性係好好咯。點解係會有一個世界競爭性呢？我一陣間會話俾你聽，因為呢一個同 assessment 有關。大家又會聽到，高 standard for law degree 法律學位嘅黃金標準一定好難啦。咁我想話呢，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嘅。呢個呢係我哋唔好講好耐啦，淨係講呢近呢2-3年嘅成績。我哋係啲學生咧，係攞咗有7科全球頭3名最高分，同埋有3科全球頭10名最高分。我哋已經有10科係講緊係全球嘅排名噶啦。OK， 但係頭先我講咗啦，你只係需要讀9科或者12科嘅啫喎。OK， 我哋講緊全球頭10名排名，唔代表另外嗰2科係渣嘅，因為你唔係頭10名啫。咁你11、12都係 first honour 啊，係咪？咁所以。咁你會話，咁你係咪收咗啲好 outstanding 嘅學生，所以有全球排名？呢一個就係我哋近年嘅合格率啦。呢個中文平均有90% 以上，講緊全部啊嚇，有4科係100%。呢個我哋因為我哋係唔 involve 呢一個考試嘅，所以咧呢啲全部 figure 咧係 London U 俾我哋係冇得做，係佢哋做俾我哋。所以咧係我 suppose 你哋應該係平均以上嘅咧，睇你哋咁聰明到，所以唔使擔心合格嘅問題。同埋我會expect 個合格率會再高啲添。個理由咧係佢改咗 assessment 嘅制度，我一陣間會講下。咁點解你會話點解會咁好嘅咧成績？就係因為我哋啲師資好。即係我唔係賣花讚花香，但係我哋師資真係一流，係世界級。你會見到係Professor William Swarling，Oxford 嘅教授，真係喺 Oxford 嗰度教書啊。Professor Robert Jago 咧 Vice Dean Royal Holloway 嘅 Vice Dean 啦，佢亦都係英國嘅法官嚟嘅。咁 Professor Martin Dixon 呢，佢喺劍橋大學入邊呢，係做 Head of Real Property Department， 即係land law 嘅一個 head 嚟嗰個 department。佢亦都係 Honorary King's Counsel， 即係英國嘅榮譽御用大律師。OK， 咁下邊 Professor Oliver Quick 咧，佢教 Criminal Law 嘅，喺 Bristol 入邊咧，佢係 Associate Pro Vice Chancellor。
係咪叫副校長、副校監啊？係啊。Professor Nigel Fury 咧，佢係 Bristol，佢幫我哋咧教咗成40年㗎啦。咁我頭先咪話咧，呢一個 program 係全香港第一個法律學位啊！我哋有好多 star alumni 啦，包括前律政司司長都係佢嘅學生嚟嘅。咁啊 Professor Adam Geary 咧，佢喺 Birkbeck 嗰度咧得 assistant dean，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哋唔單止係普通英國嘅法律教授，而係佢哋喺英國 world class 嘅 university 嘅 law school 入邊 hold 住好高 ranking 係好高職位嘅一啲法律教授，亦都係喺行內都係好好啦，因為唔係法官就係、英國榮譽御用大律師。OK 同埋有一樣嘢就係咧，佢哋呢一班人咧都係出 London U LLB 卷同埋改 London U LLB 卷嘅同一批人嚟嘅，所以佢哋自己本身係就係 gold standard。你係直接，我成日都話係名師出高徒，老師係好重要。所以係直接係同名師學習咧，係最好啦。當然係咪？同埋佢真係親身會飛嚟香港度教，就係呢度咯，金鐘。OK，係啦。咁你哋係會讀啲咩科呢？ Regardless 你個 academic background， 即係好多應該已經有 bachelor degree 啊，甚至乎 master， 甚至乎有 doctorate degree。如果你將來真係想出嚟做 practice 嘅，或者係即係做律師啦，或者係你想有多啲 job opportunities 嘅話呢，我會 recommend 大家 take standard entry 讀12科，唔好慳個3科。點解呢？因為咧，你會見到個 structure 咧，其實佢都幾搞笑嘅。London U， 你嗰個 graduate entry 咧，你係唔使讀 legal system and method。legal system and method 咧，呢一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喺 law school 嚟講。點解啊？因為我哋係行普通法，頭先我咪話行 case law 嘅。我哋啲 case 咧，嗰啲 law 啊，係。你睇，我唔知你有冇睇過真係一個 case 啦，攞嚟睇啦。你可以係橫跨20年嘅 case，或者係200頁紙嘅一個案件咁樣樣。但係佢個 law 咧，可能係喺其中咁樣2-3句嘅啫。我哋睇 case 唔好似小説咁睇，係要揾翻個 law 出嚟，究竟佢講啲乜嘢嘢啊？咁所以呢一樣嘢就係嗰個 method 咯，係咪？咁你點樣揾翻個 law 出嚟啊？仲有喎，頭先我話。law 係會變，係會有新 law 入嚟噶嘛？咁你冇可能話我新出咗個 national security law 國安法，哎呀我唔識添咁樣，我走翻去 law school 嗰度上個堂先。我哋唔會咁樣做嘅，都係自己去學習咯嗰個 law。所以呢一個係 method，你自己去 study 嗰個能力咯。仲有就係by the time 可能你 day one 係 law school 學嘅 law 咧，你出到嚟畢業嘅時候咧，個 law 已經變咗。有啊，我都係㗎。喺 day one 我喺 law school 學嗰個 law 咧已經變咗㗎。你有啲嘢，咁所以你點樣去自己去揾翻最 update 嘅 law 出嚟咧？呢啲嘢咧全部都係 method 嚟嘅。OK， 同埋 legal system 何其重要，唔係頭先講，因為我哋個 legal system 咧。香港嗰個其實係 found on UK 嘅 legal system 嘅。OK， 咁係都係嗰個三權啦，立法、司法、行政啦，係咪？咁仲有喎，唔單止呢一樣嘢，成個judiciary 個體系有唔同 level 嘅 court 嘅喎。你仲有 Labour Tribunal 啊、Magistrate Court 你個裁判處，仲有高等法院、終審法院。你接咗單 case 翻嚟嘅時候，你去即係可能你個人工5萬蚊嘅每一個月，你話個老細唔出糧2個月俾你，想告佢，同人哋嗰啲商業糾紛100萬嘅，係咪同佢同一個 court 呢？係唔一樣噶嘛？係咪？咁呢一啲嘢係你要知道嘅嘢咯。Okay？即係好多細分嘅嘢啊！你仲要考慮埋嗰個法庭
究竟嗰個坐監可以判幾多年，佢可以處理幾多錢嘅case， 即係呢一啲個 dispute amount，全部都係你要識嘅嘢咯。咁呢個係呢一度喺度嚟喎，點可以唔識咧？係咪先？咁所以好奇怪。同埋咧，如果你係 take 9科 graduate entry 嘅話咧，你就會見到 by the way， 我呢一個表咧就係如果你想攞一個 UK qualifying law degree 嘅話咧，咁你就要跟住呢一個表嘅 compulsory 去報讀啦。咩叫 UK qualifying law degree 咧？就係因為而家你考呢個 UK law 嚟噶嘛。而家你想去做 UK 嘅 bar 大律師，你仍然係需要一個 law degree 噶嘛。咁咧佢就需要呢一啲咁樣嘅module 啦 subject 啦。咁你會見到啦，睇中間嗰個線啦 graduate entry。compulsory contract law 啦、criminal law、public law 呢啲係全部 compulsory 噶啦。合同法、criminal 刑法、public law， 中間 tort law， 下邊 property law。嗱，如果你想攞一個 UK qualifying law degree， 你就一定要讀嘅 property law。如果你唔想攞呢個 UK qualifying law degree 咧，佢就變咗 optional 啦。OK？EU law optional， commercial law optional， 三個 optional， 三揀二。property law 即係土地法、土地買賣嗰啲，好緊要。你話 EU law 唔關我事，我喺香港咁樣，但係 EU law 咧，其實咧有好多 human right 佢嗰啲做生意嗰陣時咧，佢嗰啲 tariff 嗰啲仲有 employment 嗰啲 rights 佢係讀嗰啲㗎咯。如果你係喺英國嗰度，你想有個 UK qualifying law degree， 你要讀啦。但係如果你揀咗 EU law、property law， 你就冇咗 commercial law 啦。commercial law 係好緊要，因為基本上 commercial law 咧就係一個advanced 啲嘅contract law 咯。commercial law 係香港係 commercial 嘅社會，即係唔係淨係 draft contract 咁簡單。我哋商業社會係 deal with 好多嘢噶嘛，即係好多嘢都係喺 commercial law 嗰度讀。咁你點可以冇呢？係咪先？跟住第3年嘅時候呢 jurisprudence 一定要讀啦。jurisprudence 其實係法律嘅 theory 咯 ，legal theory 咁樣嘅嘢。equity and trust，trust 係個中文係咩話？信託係啊，信託。嘿，信託好緊要，我想講好多有錢人呢，你可以靠信託嚟揾食，因為family office 嗰啲信託，即係好啲有錢人呢咪做信託 hold 個 trust， 跟住俾啲仔女基金嗰啲嘅，咁所以呢啲 trust 都係要知㗎啦。company law 其實呢，如果你喺香港呢，睇香港嘅 company law 咧 ，company law 係香港其中一個最 update 嘅法律之一嚟。點解咧？香港係想營造一個好好嘅營商環境。因為我哋有好多外資去投即係去 invest 我哋嘅。咁我記得前嗰一排睇報紙，香港仲要打低稅試，變成係外資去投資我哋，即係最大嘅投資嘅一個處理嗰啲分嘅城市。咁所以呢一個 company law 係好重要，同埋你第時咧將來咧你通常你做 law 有 legal qualification 咧，做好多人咧都係有董事嗰啲位嘅。你去到 company， 你點樣去成立一個 limited company 咧？有限公司啦，你去做董事嗰陣時，有啲乜嘢嘢要注意啦、責任啦，甚至乎係上市公司嗰啲上市條例listing rule 嗰啲，全部都係同 company law 係有關嘅嘢，你哋都要知道咯。即係頭先我
頭先我講市道差嘅時候，咪話做好多破產清盤嗰啲嘢嘅，呢啲咪就係 company law 咯，因為幫一間公司去清盤處理，係啦。咁 evidence law optional 㗎嚇 ，OK，evidence law 即係證據啦。你係打官司嘅時候，你做所有嘢都係需要去證據去 support 你嘅。點可以係一個 optional 嘅呢？如果你真係出嚟 practice 嘅話，咁所以尤其是而家係有 AI，我哋而家嗰啲相啊、聲啊、片啊，基本上都可以 AI gen 出嚟嘅。咁你可唔可以即係而家有個 question 就係、你可唔可以 admissibility 嘅問題啦？你可唔可以 admit to court 咧？你呢個證據係咪真係證據嚟㗎？我可以 question 你。咁呢一啲嘢咪就係喺 evidence 嗰度出現嘅咯。OK，咁所以其中一個變 optional， 即係信託或者係 company。你揀咗信託你就冇 evidence， 即係信託 company 你就冇 evidence，company evidence 就冇 equity and trust。咁係唔 complete 咯成件事，所以如果你想有一個 complete picture 嘅話呢， standard entry 就有晒所有嘢。好啦，翻嚟，因為呢一個係一個 UK 嘅 law degree， 所以如果你想喺香港嗰度呢做律師嘅話呢，你喺考 PCLL 之前呢，你係要考翻3個 conversion。如果你揀12課嘅話，3+1 part。OK， 咁嗰3個 conversion 咧就係紅色嗰個 Hong Kong Constitutional Law、Hong Kong Legal System 同埋 Hong Kong Land Law。咁呢3個咧其實咧你可以自己去讀書嘅，咁唔使當然我哋都係有 preparatory courses 可以幫大家啦。不過我覺得你可以自己讀，因為 Hong Kong Constitutional Law 咧基本上就係基本法啦 ，Public Law。Hong Kong Legal System 咧頭先我講咗啦，就係 found on UK 嘅 legal system， 我哋咧係嗰個律政行政立法啊嘛。UK 嗰個仲complicated 少少，因為佢哋有 royal family。royal family 咧其實咧就係 head of 嗰個executive， 佢 delegate 咗個 power 俾嗰啲 prime minister 去幫佢處理咯。OK， 咁Hong Kong land law 咧同 UK 嘅 land law 咧其實差唔多嘅，即係到個 property law。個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乜嘢嘢咧？就係、是、UK 咧有 freehold 同埋 leasehold。freehold、leasehold 咧就係、是你買咗個地啦 freehold 啦，嗰笪地就係屬於你。leasehold 咧就係、是、你嗰個地咧係唔屬於你嘅，你係租嘅啫。OK，leasehold 你係租政府嘅。香港咧係冇freehold， 基本上係冇，係唯一一個 freehold 嘅地方咧就係、是、St Paul Cathedral。就係嗰個聖保大教堂，但係佢唔會賣佢個地㗎嘛。OK， 所以基本上你都可以 ignore 佢。其他咧都係 leasehold 嘅。咁同埋香港咧，我哋係高樓大廈咧有 DMC、Deed of Mutual Covenants 嗰個叫咩？大廈公契呢啲嘢，咁你要知啦。convey 人成上邊咧，我哋咧仲係行緊 deeds 嘅，即係我哋要睇屋契嘅。我哋每一次咧，唔知你有冇？睇你咁有錢都有買賣樓宇嘅經驗㗎啦，我哋仲喺度 check 緊嗰啲屋契嘅 OK， 即係如果你有即係10幾年、15年有一份 missing 咗嘅話咧，都會影響你嗰個屋嘅 title， 咁係會影響樓價嘅。但係而家咧英國咧就已經係行 title registration 啦，即係你去買賣樓宇嘅時候咧，你係將你自己係屋主嗰個名咧就 register 上去嗰個網嗰度，即係個官網，咁你就係嗰個業主啦，即係冇乜 dispute 可言嘅。OK， 咁你就有一張紙咁樣出嚟就咁一張紙咯。咁香港咧就係 working towards 佢哋，因為基本上咧英國咧一定係行先嘅，因為佢成個國家大啊嘛。香港咧就係講咗好多年咧，就都係想行land title registration 嘅。所以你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見到有啲 law 係英國有一 set 咧，香港咧都有差唔多嗰一 set，所以係好多時都互通。就係呢啲嘢咯，考翻嗰啲嘢咯，個 difference。OK， 仲有科咧係commercial law 嘅 part C， 我因為佢有 A、B、C part 嘅。淨係考 part C， 我點解錄咗佢咧？係因為而家我哋未知道
London U 咧係將 Part C 呢個 syllabus 咧，今年就擺埋落去嗰個 LLB 嗰度，未知道佢個PCLL 咧會唔會 extend 埋去，我哋仲喺度等緊呢個消息。如果佢 extend 埋嘅話咧，其實你只需要考3科 conversion。咁大家講到 conversion 咧，又唔使咁驚嘅，唔知點解好多人好擔心 conversion。我想講係應該要 take advantage 㗎嚇，因為咧 conversion exam 咧係 open book 嘅 exam 嚟嘅，同埋咧得 pass 同埋 fail 嘅啫。你係讀一個科咧，即係讀一個所有嘅法律課程咧，都係㗎啦。你個 pass 即係除非你係一個 A grade 嘅 student 啦。你好想將我所有嘅 A grade 都寫晒落去我嗰個成績表嗰度。如果唔係嘅話咧 ，pass 你有 high pass 同埋 low pass 嘅嘛，咧 A 又係 pass 咁樣 ，D 都係 pass 嘅。咁所以呢度係 only pass 同 fail 啦。跟住然之後每一科淨係得1至2個問題啦，每一個考試。同埋咧最好嘅係咩咧？呢個 conversion exam 咧，你可以任剔無限剔嘅。Okay? 你 fail 咗再剔 ，fail 咗再剔，2000零蚊一次呢一個考試係啦。咁你 fail 咗再剔，冇 record 㗎嚇。OK，until 你合格之後，咁就係 for life 㗎啦。你嗰個 pass 嘅 record 係啦。咁你可以係啦，你可以 take 呢個 conversion 咧。係喺任何時間，即係同時喺你讀 LLB 嘅時候去進行咯。OK， 你唔需要等到你讀完 LLB 先至去 take conversion， 你可以同一時間去做嘅，即係一路讀 LLB 一路考呢個 conversion。咁有啲同學仔你話想讀9科嘅 fast track 嘅，最快2年內完成就可以 move on 去考 PCLL， 然之後成為律師。Okay? 所以呢一個已經係最快嘅方法。去做攞到一個 full law degree 啦，同埋qualify as lawyer。好啦，頭先我要講下咧，呢一度咧係100% 嘅考試嚟嘅。點解我哋頭先咧係會有全球有7科頭3名最高分，全球有3科頭10名最高分咧？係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 standardized examination。全世界讀 London U LLB 嘅學生都係考同一 set 嘅考試嘅。OK， 基本上係同一 set， 因為有 time difference， 所以係有2 set 嘅，但係都係同一個 level 啦。OK， 同一咁所以我哋就會有 world record。咁100% 考試，所以咧就好適合啲introvert 嘅人啊，因為你就冇 group work 啦，冇 presentation 啦，或者 working student 啦，冇 assignment tutorial question。咁咪就係話啦，我嗰陣時讀 law school， 即係第1個禮拜嘅 law school 已經做 presentation 啦。我仲係咩都唔知喎，喺度咩做緊咩啊？做 presentation， 佢就係要 present 你下個禮拜學嘅嘢咯。係啊，所以你係要自學咯，係好長嘅其實。仲有 tutorial， 每一次你都要 prepare 所有嘢。group work assignment， 但係呢度冇100% 考試。你哋好彩嘅就係咧，由上年11月開始咧，佢改新制考試，佢而家多咗 multiple choice， 所有嘅 year one 嘅 module 呢4科都係有 MC question 嘅，係以前係冇嘅。頭先我講嗰個 pass rate 咧90%，平均90% pass rate 啦，有4科100%，嗰班學生係冇 MC question 嘅，但係你哋係有嘅。呢個 MC question 咧就係25條25% 25分 ，OK。咁另外嗰75% 咧仲係 written exam 嚟嘅 ，OK。但係有25% out of 75% 咧係 based on seen material 咯，即係你已經知道你係考乜嘢範圍或者係考啲乜嘢噶啦，佢已經係俾咗你。Okay? 所以pass 呢個 program 咧只係需要40分40%。Okay? 你 pass 基本上25%你已經係 secure 咗 pass 嘅啦。你 aim 嘅係 high marks。咁year one
係有 MC question，Year 2冇噶啦嚇，唔會咁好嘅。Year 2冇 MC question，咁但係你仲有25% 嘅 exam 咧係 based on C material 嘅。Year 2呢5科基本上都 pretty secure。咁一年有2個考試啦。第一次咧就係5、6元，第二個咧就係10元，即係 flexible。嗱，呢一個就係呢個分表啦。39分係 fail 㗎，40分合格。但係大家請 aim high。攞緊全頭3名、頭10名嗰啲學生呢，一定係多過70分嘅。70分係 first honour， 但係佢要全球有排名嘅話呢，當然係越高越好啦。但係我唔會 push 大家 push 得咁緊要嘅。first on 已經好好，已經好開心噶啦。OK，second upper class 都好好 ，literally， 因為現任頭先我話 PCLL 嘅有3間嘛，Hong Kong UCU 同埋 CU， 其中有2間嘅 program director 咧都係由呢一個 program 畢業出嚟嘅。咁其中一個咧其實都係我老師，咁我都有同佢食飯啦。跟住我就都有去交流下，因為學生都成日問你一個問題噶嘛，幾多 GPA 先至可以入到 PCLL 呢？每一個學生 Day 1都有問緊呢個問題嘅。咁嗰陣時我都有再問佢，跟住呢，其實呢係冇一個答案嘅，因為呢佢好 really depends on 你嗰屆係遇到啲乜嘢嘢人咯。咁可能即係唔淨止香港有法律學生、法律畢業生㗎嘛，咁你仲有外國咧 Oxford、Cambridge、Harvard、Stanford 嗰啲學生翻到嚟嘅時候，想做香港律師嘅都係 PCLL 啦，係咪？所以你嘅競爭對手咧，基本上咧係全世界想翻嚟香港做律師嘅學生。varies， 你嘅競爭對手嗰年冇咁勁嘅，咁咪 adjust 咯。如果係勁啲嘅，咁咪再拉翻高啲咯。pretty secure 嘅。當然我成日都話咧係3.3，但係咧佢好因為佢自己都係由呢一個 program 出嚟，佢會知道呢一個 program 咧個 level 係有幾高咧。佢私底下又同我講 YouTube 錄緊，我唔記得咗添，不過唔緊要。佢話即係呢個 program 基本上你係如果攞 2-2 嘅話，都係等於其他嘅 2-1 㗎啦，咁樣 OK 係啦。但係唔代表佢會對你個 application 咧有 preference 㗎嚇，即係唔會有 bias 嘅，因為 program attempt 咗，佢會俾一個好 detail 嘅 individual feedback 俾大家，去話俾你聽，去點樣去 improve 你嗰個exam skill。所以咧，呢一個係好重要咯，因為佢自己真係 mark 卷改卷嗰個。咁所以我會強烈建議大家去做，因為我哋真係俾錢佢逐份 mark 你哋份卷，你俾錢去出嗰啲 mock exam 嘅問題。
如果你唔做嘅話，嗰、個錢啊喺翻我哋度噶啦。OK， 但我唔 work on commission， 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去做咯。同埋咧，每一個新生咧，所有 Year One 嘅學生都係有9個鐘頭免費嘅Foundation in Legal Studies 嘅堂啦，去俾翻大家嘅，都係頭先嗰啲UK Visiting Professor， 即係 UK 嘅 Professor。嗰個咧以前係 London ULLB 嘅 Module Leader 嚟，佢就 exactly 就係俾，不過係 Zoom 啊 ，OK live Zoom， 因為我係 free to you， 但係我哋都係要俾錢去做呢一件事嘅 OK， 我哋 afford 唔到佢去飛過嚟，酒店啊機票其實好貴，係啦，好啦，呢度好關心嘅一個問題，究竟你哋張 cert 係咩樣呢？就係咁嘅樣啦。London ULLB 頒俾你嘅呢張 LLB cert，OK， 冇 Hong Kong U Space 喺度嘅，冇啊，完全係倫敦大學直接頒發，同你喺英國讀嗰張咧係一樣。OK， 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會俾啲咩你呢？就係呢一張 Statement of Attendance 啦，修讀證明。呢一張嘢呢，點解會咁緊要呢？因為有啲 professional bodies 呢會要求你個 law degree， 即係出示證明你個 law degree 喺一個 recognized law school 嗰度去讀嘅，讀夠然後讀夠鐘數。OK， 咁呢一張嘢呢就可以 prove 啦。所以你畢業嘅時候呢就會有2張。OK， 咁 again 呢個 London ULLB 係一個入場券嚟嘅。如果你想成為律師，香港律師就讀翻 PCL 啦。英國律師嘅話，即係讀翻 equivalent 啦，即係美國律師 Australia 嘅律師嘅話咧，就讀翻 PCL equivalent 嘅 course 咧，就可以 qualify as lawyer around the world， 因為佢哋嘅 common law jurisdiction 絕對係國際認可、世界認可嘅。OK， 有啲學生咧係好 care about graduation ceremony，which is 亦都係好分嘅一樣嘢，因為有2個嘅，一個咧就喺香港呢一度咧就係香港大學入邊咧嘅陸遊堂啦。基本上咧 Hong Kong U 畢業生咧都係喺呢一個堂嗰度行禮㗎啦。你哋都係一樣，都係喺呢一度。咁另一個咧就係喺英國嗰度嘅 London U 會邀請你哋嘅。咁我啱啱先至，因為每年咧嘅5月舉行，我啱先係去嗰度出席完嘅，所以咧都係真係好分嘅。我會強烈建議大家去出現。London U 咧其實咧係喺英國非常少數嘅學校咧係同 Royal Family 係有關聯嘅。佢而家個校監咧 Princess Anne 即係 King Charles 嘅妹妹啦，佢由1981年開始咧到而家咧就係校監嚟嘅呢間學校。咁再之前嗰個係邊個係校監呢？就係Queen Elizabeth the Queen Mother， 佢阿婆啊，係啦，即係唔係我哋個伊麗莎白女王阿婆婆婆，係啦，就係佢哋啦。咁所以呢，到你真係出席 London U 畢業典禮嗰陣時呢 exactly 就係佢喺台上面同你握手影相嗰個咯，頒個卷單俾你個。係啦 ，again 呢一個讀9科或者係12科，然之後同一時間考 conversion，PCLL 最快㗎啦，已經可以成為香港律師或者係其他地方嘅律師啦。最後，我想同大家睇下而家我哋畢業生係做緊啲乜嘢嘢，或者係做過啲乜嘢嘢。OK， 你會見到當然係有iFirm 嘅合夥人啦，好多添。我尋日有一個，我有冇擺佢上嚟呢？可能有。孖士打嘅合夥人 partner，Mayer Brown 好出名啦，呢一間 law firm 佢係 partner 嚟嘅。我哋畢業生啦。證監會嘅行政總裁啦，我哋畢業生。Senior Counsel 資深大律師，我頭先講啊，幾多錢1個鐘啊？佢哋嗰啲啊，唔係呢個，唔係講緊呢一個，不過佢哋個 level 係啦。跟住下邊嗰個咧就係High Court Judge 高等法院嘅法官啦。政治助理 ，OK， 行政長官辦公室嘅政治助理。消防處副處長 ，OK，
另一個高等法院嘅法官啦 Andrew Chang， 而家現任係做緊㗎。中大嘅Med School 嘅教授啦，我哋好多超級多醫生係會走嚟讀書啊！你哋會見到呢一個同學咧嘅 background 係好 interesting 嘅，因為我哋會有好多政府嘅高官啦，我哋會有好多老闆啦，或者係其他嗰啲 professional accountant 啊，或者係civil engineering 啊，跟住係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醫生咧，牙醫啊，咩眼科啊，跟住然之後細菌啊，跟住係好多唔同嘅醫生。跟住其實我有問過佢哋啊，點解你會想嚟讀法律？你已經係醫生嚟㗎啦嘛。跟住佢就話啊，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候咧要上庭做專家證人啊，跟住咧有好多嗰啲醫療嗰啲紀律聆訊啊，呢啲全部都係法律嚟嘅。咁所以佢就話啊，我好有興趣啊，同埋好多醫療嘅疏忽啦 medical negligence 啊，呢啲咧全部都係法律嚟噶嘛。所以咧佢就話啊，我已經係啊 Janice 啊，佢都係另一個顧問醫生嚟嘅，佢係同袁國偉咧嗰陣時 SARS 定係 Covid 一齊出嚟嗰個嚟嘅 ，OK。咁佢話佢已經係做到顧問醫生啦。佢話我退休嘅時候咧，即係佢走嚟讀呢個 LLB 喎。跟住話我退休嘅時候咧，我要走去做大律師。我話你唔教書話 no， 我要去讀大律師咯 ，OK。咁所以咧，佢讀完呢一個咧，佢仲喺度做緊醫生嘅。跟住隔咗幾年之後咧，佢就入Hong Kong U 就PCLL 啦。但佢讀 part time 嘅，因為 day time 佢仲做緊醫生嘛，顧問醫生嘛。咁 part time PCLL 2年，跟住咧佢真係去咗大律師樓嗰度實習咯。跟住而家係做大律師 ，OK。所以係有絕對係有呢啲存在㗎，係啦立法會議員啦。MTR 嘅董事啦，史上香港第2年輕嘅資深大狀啦 ，OK， 係啦，38歲好似年紀唔係好年輕，但係已經係年輕㗎，因為資深大律師喎。頭先話幾多錢話一個鐘again， 所以係啦，同埋你唔好以為咧做律師或者係即係事務律師或者大律師咧，淨係要做嗰範咯。因為你見到咧，其實佢 hold 住好多 title， 佢有啲咩西九M+ 啊，或者係西九嗰啲董事局嗰啲成員啊，所以係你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嘢。咁董事局頭先我咪話 director， 咁咪就係 director liabilities， 咪就係喺 company law 嗰度讀嘅咯。你有啲咩責任啊？有啲咩權利啊？喺嗰度嚟。現任嘅金融管理局總裁咯，金管局總裁 ，OK， 係啦，而家嘅佢嗰個名係叫係冇錯 ，Eddie Yu， 仲有Jenny Fung 啦，佢係 DOJ 嘅 Assistant Registrar 啦，即係律政司入邊啦。中間嗰個咧係佢係警察嘅，不過咧因為佢要 deal with 嗰啲跨國洗黑錢啊，佢哋有個部門㗎，咁所以咧佢哋就會走入嚟讀個法律咯，咁就可以更加好。因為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嗰啲 law enforcement 唔同嘅啫部門啊，好似海關嗰啲咧，每一年咧佢哋都會 send 嗰啲重點培訓嗰啲員工嚟咧，我哋呢個 program 嗰度咧係讀書，所以你會見到點解有咁多 law enforcement， 咩消防處處長啊，或者係海關好多我哋嗰啲 ICAC 啊好多，係啦，私隱個人私隱資料。個人資料私隱專員 ，OK， 個人資料私隱專員，哇係咪 tongue twister？Anyway，Privacy Commissioner for Personal Data， 佢係嗰個公署嘅最大嗰個啦專員。頭先我話即係起底啊嗰啲，佢都係即係佢都係執法嘅機構嘅其中一個嚟嘅，佢都係喺呢一度讀㗎啦，喺呢個部門。係啦，尋日我哋做咗一個 academic conference 嘅，咁你會見到Danny Khan 啦，佢係 Stephenson Harwood 嘅 corporate partner 啦，呢個係英資嘅 I firm 嚟㗎，呢個 Big Law
係好大嘅 firm 嚟嘅，係做到 partner 級㗎啦。Bethany Chan 咧，Dr. Bethany Chan，佢之前係 barrister，咁佢亦都係 computer science 嘅 expert 嚟嘅。佢而家咧係直頭有一間 AI 嘅 startup，因為退休咧就再成立一個 startup 係deal with 啲 legal documents 嘅。AI 去做一啲 legal documents 同埋 IPO 咧，咪有好多啲嗰啲中文叫咩？上市公司嗰啲叫咩話？嗰啲書嗰本嘢係嗰啲咯，招個書中文 anyway 係啦，前律政司司長係鄭若驊小姐，咁佢就係咯一樣啦，喺我哋度 Hong Kong U Space 讀 law 噶啦，跟住做咗律師，然之後做律政司。By the way，律政司司長咧已經係政府架構嘅法律職位入邊咧係最高級噶啦。雖然呢一個係英國嘅法律學位，但係絕對承認啦，因為呢個係政府最高級嗰個位都俾佢坐咗啦。咩金管局總裁啊，頭先嗰啲證監會咩 CEO 啊，全部都係我哋學生嚟嘅，所以你會見到係好多唔同行業嘅高位都係我哋嘅畢業生啊，咩 partner 嗰啲 law firm partner、senior counsel、高院高等法院法官。Again 呢個 PCLL 兩個 program director 現任嘅 ，OK。都喺呢度畢業啦。好啦，呢啲係 some of the example 啦。如果大家係想 apply 嘅話呢，就我哋而家喺度收緊新嘅，已經開始㗎啦。咁我哋係10月上堂啦。咁個 deadline 呢就係8月24號。點 apply 呢？首先你係要register 成為 London ULB 學生啦。第二就要報我哋個 course 啦。所有嘢都可以喺 ADC Admiralty Centre 海富中心3樓嗰度做晒。點解要喺度做呢？因為一嚟佢要睇你嗰個成績，即係嗰個正本；二嚟呢，如果你係因為我哋可以逐科俾嘅，咁所以呢，等大家經濟壓力冇咁大。如果係同一時間報讀2科或以上嘅話呢，你會係一個 special discount 嘅，每一科呢就減1000零蚊鬆啲到啦，咁都多嘅 ，OK， 咁2000幾蚊，你報讀2科或以上嘅話，咁所以呢，但係呢一樣嘢係要親身去先至有嘅，所以就去一趟3樓，帶齊你嗰啲學歷證明啊、身份證啊嗰啲，係啦，係啦，咁我就介紹完畢啦。呢一個已經係即係。你冇法律知識，由基本開始，由零開始，最快可以攞到一個完整法律學位，同埋可以成為律師嘅一個途徑嚟嘅。OK，thank you very much。有冇問題想問我？係。哦，係啊，呢一個呢，我係冇講到，你問得好好。如果你一開始嘅時候呢，你揀咗 graduate entry 同埋 standard entry 呢，你就冇得轉噶啦。因為呢graduate entry 讀9科 ，standard entry 讀12科，完咗之後冇得轉。就算你話我哋好多學生點解我會 recommend 大家讀12科呢？因為我哋有啲學生咧，畢咗業10幾20年之後咧，我會收到有啲學生咧話我可唔可以？我而家爭咁科啊，公司話或者係我要爭咁科，我先 apply 到某一個職業嘅話，我可唔可以再讀翻個科，然之後擺翻入去我個 degree 嗰度咧？係唔可以嘅，我哋係唔可以咁做嘅。OK， 即係你再讀咧，你係 as 一個興趣班㗎啦。即係你揀9科，你要再讀嗰幾科3科嘅話呢，你會 as 咗一個興趣班，你就唔包埋你個 degree 入邊咯。咁所以呢，頭先我咪話我啲學生有好多職業嘅，即係你講緊係做咩啊？證監會啊，或者係金融管理局嘅總裁。我冇讀 commercial law 喎，因為 optional， 或者我冇讀 company law 喎，因為都係 optional 嘅。I'm so sorry，你 missed out 呢個 opportunities。係啦，
世界就係咁運作㗎啦，係咪？咁當然你而家可以 fast track 讀快啲，but 如果你第時你有啲 job opportunities 有啲機會嘅話，即係 MTR 嘅董事啊，要需要某一啲知識嘅話，Oh I'm so sorry，我個 degree 入邊冇呢一樣嘢，咁人哋會睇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就會強力建議大家唔好爭個3科，係啊，真係。同埋我哋3年嘅時間讀12科係絕對鬆動嘅咯，鬆鬆動動地去完成咯，而唔係人哋2年3年。我嗰陣時係讀20幾科，所以係佢哋個 workload 啊，所有嘢錢啊都唔止係一個 double， 係已經係最平嘅。頭先我已經嗰個表已經係好 honest 地 compare 晒所有嘅 program 俾你大家睇。平時我就唔講嘅，不過而家要貼題啊嘛。係啊，有冇其他問題？English proficiency，你講嘅 entry requirement apply 嘅時候係咪啊？PCLL 咧就收7分嘅，但係我哋呢一度咧如果你睇下你想讀 graduate entry 定 standard entry 啦。DSE 33222咯，3英文 DSE 3 or equivalent 咁樣咯。如果係 standard entry 嘅話，如果係 graduate entry 嘅話咧，就要睇下你個 degree 係唔係喺一個英文做 medium instruction 嘅國家同埋一個institution 去讀啦。有啲學生可能係喺內地嚟嘅，佢哋唔係用英文去上堂嘅，咁就會 require IELTS 係啦。Otherwise 咧即係可能喺香港啊或者外國讀嗰啲咧 OK 嘅，唔使你有 extra 嘅supporting 去做呢個英文嘅，係 OK 嘅，係啊。增加優勢啊OK 嘅，係都係嘅，係有問題係咪啊？我睇唔到網上面有冇問題，but anyway 我可以之後再答。因為我哋有成90幾個 sign up 咗 online， 所以我懷疑網上邊係會有問題。真係有啊！Oh thank you，thank you。Oh wow，冇聲，律師會被 AI 取代嗎？你睇翻。Difference of CPE plus LLB and just LLB for degree holders. If I have studied some law course in uni, contract law, company law, any credit exemption available to shorten my time in CPE? CPE and CPE plus LLB plus PCLL 5 years. Okay, fine. address 咗你頭先嗰個問題先。我嗰個 PowerPoint 喺邊度呢？Differences between CPE plus LLB and just LLB. The difference is that if you want a qualification, because most of the time the lawyer in Hong Kong, they would want to qualify in other jurisdictions as well, such as in US or Singapore. So if you only do the CPE plus a top of LLB, somehow there are chances that they wouldn't recognize your qualification. But if you only want to become a Hong Kong lawyer, then everything is fine. It's about mobility. So the London ULLB is recognized worldwide, basically. So no one will question your qualification. But because CPE,
entire program title is Graduate Diploma in English and Common Law, Common Professional Examination. So CPE, Graduate Diploma, they are diploma, they are not degree. And another thing is CPE, Common Professional Examination, they found on the UK CPE. So they are pretty much the pre-model, okay? So right now, CPE has already been replaced by GDL. And GDL, again, has been replaced by SQE, the Solicitor Qualifying Examination. So that would be the previous 3 models. Yeah, so I don't know. That really depends upon your choice. If I want to study, I just want to make sure my qualification is widely internationally recognized instead of having concern that later on I might want to get some of the qualifications, but my qualification might not be recognized. So if you want to find out more, you can go up to the London ULLB webpage. So Mary Jean, the lawyer, Yong Jing, has shared her experience as a CPE student because she studied CPE and later on she wanted to qualify as a lawyer in the US, United States, and also Singapore because her daughter is also a United States attorney as well, US attorney. So she wants to, like a parental thing, I guess, daughter and mother thing. So she wanted to get a US qualification as well, but she couldn't because they wouldn't recognize CPE plus MMU LLB because it's top up LLB. So yeah, have a look, okay? Any credit exemption, I'm not sure about that, so you need to ask the program director of the CPE or email us. And it's CPE plus LLB plus CPE PCL 5 year. Let me think. 2 part-time. Okay, yeah, that would be 5 years. Yes. 學費係幾多 ？London ULLB right？ 16萬，12科16萬，所有嘢包晒，大概係呢個數。Okay。醫生讀法律兩手準備，哈哈。OK， 係啊 ，interest。背書對於醫生嚟講比較容易，我又唔係一定喎，即係唔係話醫生嚟讀會高分啲喎，係你會 surprise 嘅 ，because 我哋曾經出過一個學生啦，好 outstanding 嘅，咁佢係攞 first honour fast track 嗰陣時咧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係讀 fast track， 仲要係可以攞到 first on 咧，係全球得我哋可以做得到。有一個咁嘅學生，你英國都做唔到嘅。咁佢係做咩出身咧？係做記者嘅。係啦 ，how much 16萬啊，12科。如果讀9科嘅話，好似係13萬。想問申請 standard entry 雅思分數會需要幾多？雅思係咩嚟㗎 ？IELTS 係嘛 ？IELTS standard entry IELTS 唔使特別咯。如果你係有公開考試 DSE 3嘅話，英文或者係你個 degree sorry 3咯 equivalent 咯 IELTS 係咪6.5啊？6.5好似係咪我哋個 entry requirement 冇特別講係嘛 ？send 嚟啊，我哋會話俾你聽。請問頭先所講讀個 conversion 係咪等於 PCLL？ 唔係，考 PCLL 之前係要考嗰個 conversion 咯。PCLL 係8科嘅，喺 Hong Kong UCTU 同埋 CU 讀嘅。有一個係做law enforcement 嘅，咁咧佢就嚟讀我哋啦。咁攞咗 2-1 啦，
入咗 Hong Kong U PCLL， 然之後咧8科啊嘛，佢有3科係 distinction 咯，就係讀8科嘅啫。Conversion 唔係等於 PCL， 係你報 PCL 之前咧，你係要考嗰3科。咁頭先我講咗個 difference 就係因為我哋讀英國嘅法律 PCLL 咧係講緊 prepare 你去成為香港嘅法律咯，即係香港嘅律師咯。所以你係要考翻嗰個香港同埋英國 law 嘅 difference 咯。你考翻香港嗰一 part。你想去睇 PCLL 個網咧，佢有一個 syllabus。PCL conversion 個網 ，PCL conversion exam 個網係有一個 syllabus 俾你睇到。OK，cheers mate。係啦，有冇問題啊？冇就 thank you very much 喎。咁如果再有問題嘅話咧，就可以Hong Kong U Space 咯 ，IG、Facebook、YouTube 呢一度都可以direct message 俾我哋啦，我哋都會覆嘅。PCLL 只可以申請1次嘛，仲有唔係可以申請好多次嘅，因為頭先我話啦，每一年嘅收生嗰個分數咧係唔一樣嘅，佢嗰個 grade 即係 depends on 你嘅 competitors。你今年唔得唔代表下年唔得嘅 ，OK？ 所以你係可以申請好多次。如果之後仲有問題想問，可以有咩途徑？可以喺 Hong Kong U Space Law、IG、Facebook、YouTube 都可以揾到我哋，或者上翻我哋個課程嗰個網頁咯 ，London U LLB 呢個網頁有我哋嘅email 同埋電話，係啦。如果成績差就沒有機會了。Of course 。你成績差 ，of course。如果你睇下你有幾差，係啊，即係如果真係好差嘅話，真係 sorry。所以係咯，加油啊！有一個 tips 就係咧，每一科咧其實同其他法律嘅課程一樣噶啦。你每一科咧嘅考試咧只係得3次機會嘅啫。咁如果你係第一次 fail 嘅話，你可以考第2次，第2次 fail 你仲可以考第3次咯。但 fail 先至可以去repeat。如果你唔係 fail 嘅話咧，即係攞低分嘅話咧，啲 D 啊咁樣咧，你就冇得 repeat 去即係去 improve 你個 grade 嘅，你唔可以咁做嘅。OK， 所以即係 just in case 你就算 sign up 咗個 exam 又好，你到 exam 嗰日咧，你有頭暈身興啊、肚痛啊，你未溫好書啊，你千祈唔好走去考試，因為 absent 係唔計一個 attempt 嘅。咁當然你俾咗嗰啲錢咧 ，London U 係唔會俾翻你㗎啦。嗰啲錢係因為唔係我哋收，London U 收。咁但係成績係最重要嘅。咁所以係咯，同埋你有2個考試嘅時間㗎嘛。如果你10月嚟報嘅話，你最近個考試係5、6月啊嘛。如果你覺得你唔 ready 嘅，你咪去翻10月嗰度考試咯。你唔使最近嗰個考試嗰度考㗎。你可以喺10月嗰度去考咯，係啊。PCLL 只看成績嗎？係，即係佢會如果你真係好差嘅，你有 work experience 嘅，佢都會考慮嘅。即係佢如果你唔係好差，即係你話差少少咁樣樣，但係你有 work experience 咧，都可以搭救到咯。OK， 即係可能爭1、2科咁樣。讀 TU Law Master 課程內容是一樣嗎？ Master 唔係啊 ，LLM LLM 係另一樣嘢嚟㗎。LLM 你係唔可以做律師㗎，讀 Master of Law 嘅任何嘢，只係讀一個 degree law degree LLB 或者係 JD， 你先至可以成為律師。你讀 LLM 咧係你想 specialize 其中一範。你先至係去讀嘅啫，但係你唔可以做律師嘅，攞住個 qualification。
唔一樣㗎，係啦。仲有冇問題啊？冇問題，我係嚴重 overrun。I'm so sorry 應該都肚餓啦。Thank you very much， 多謝大家走過嚟啊。PCLL 難讀嗎？你唔好係唔難讀，因為嗰啲係 procedure 好 hands on 嘅嘢。我唔可以話唔難讀嘅，因為睇人係啊。我哋呢一度咧，通常咧都係讀substantive law，但係 PCLL 咧就真係要落手落腳去做嗰啲程序啊嗰啲嘢，咁就唔可以話係好難讀。你最好有啲實習嘅經驗，咁就會更加容易上手。所以咧 part time 讀 law 有一個好處就係咧，你可以一路 part time 讀。你真係想轉行嘅話咧，你就 daytime 嘅時候咧，你就去 law firm 嗰度去做嘢，去 internship， 去實習，去做 legal clerk， 去做 paralegal， 咁你就可以學以致用。讀 PCL 就會易少少咯，同埋 pass fail 嘅啫 PCL 得，所以唔使咁擔心。PCLL only pass or fail。係啦，仲有問題你就留言俾我哋啦。Thank you，唔該晒，拜拜。